哦。大家好，我哋睇 Carrie 啊，依家咧我就同大家咧準備去食一間咧係香港非常之受歡迎嘅餃子店啦。因為其實我自己咧已經係好多朋友咧係講過話佢好好食，仲要係唔止一班朋友。咁所以咧今日我都要專登同大家一齊咧去食下去介紹佢嘅。就係呢間啦，嚟到之後先見到原來有兩個鋪位，相信應該係擴充咗開多間新鋪啦。佢咧全部嘢咧都係有佢呢個公仔啊！睇到估計計咯。佢呢一間店裏邊咧，餃子嗰啲嘅餡嗰啲種類咧，其實咧相當好多啦。咁而煮法嚟講咧，其實主要有3種嘅。第一個就湯啦，跟住一就煎餃。咁而另外有一個咧，就呢個真係招牌嘅，就係呢個金沙餃啦。其實之前咧，我以為咧佢係跟住一個款係樣係喎，係任何一個餃子餡咧，你都可以將佢加嘅 topping 而變咗做金沙餃。另外，如果大家想試多啲嘅餃子款嘅話咧，都可以選擇雙拼，唔夠飽仲可以加配粉麵。事不宜遲，我哋忍唔住要食啦！佢呢度嘅餃子咧係皮薄餡多，大家見唔見到啊？啲餡係逼爆㗎。煎餃方面咧，我哋就嗌咗梅菜粟米鮮肉餃，呢一款好多朋友推介噶。之後就到呢個招牌金沙餃啦。平時中意食開蛋黃金沙嘅朋友咧，一定會中意。職員建議，如果揀金沙餃嘅話咧，就可以揀啲清少少嘅餡嚟中和翻金沙嘅濃味。所以今次我哋嗌咗紫菜鮮肉餃同埋人氣嘅芫茜鮮肉餃。之後就到呢個令到我哋非常之驚喜嘅湯餃啦。呢個湯底真係好聽，佢絕對唔係普通你食啲馬麵啊、水煮麵嗰啲，呢個係呢一行出嚟嘅呢一個，你一定要試過，你試下。真係唔係講笑噶，之後我裝到佢哋咧，成煲湯呢啲料勁多，聽翻啲職員講咧，原來係每朝早嘅4點鐘咧就會開始熬噶啦。我哋兩個都真係密密飲啊，所以大家千祈唔可以錯過啊！而另外要重點推介嘅就係呢個芝士粟米鮮肉餃，呢款餃子非常之有特色同埋好好食，芝士咧係非常之濃郁，但係個配搭咧又啱啱好，非常之出色。另外我哋都嗌咗2個招牌小食，呢個豆腐我都係非常之推薦，無論喺個味道定係個質感方面咧，你都會覺得佢係啱啱好恰到好處。另外我哋都嗌咗佢嘅招牌秘汁拼盤，除咗呢個特色秘汁之外咧，我哋最欣賞就係佢嘅雞腎，非常之腍，唔怪得之有單點雞腎啦。另外聽過佢哋嘅飲品都非常之講究噶，大家嚟嘅時候都可以試下。呢間店鋪真係好受歡迎，成日都滿咗噶，所以大家記住預留時間啦。Hello， 咁我哋咧啱啱已經食完啦。咁呢一間咧總括嚟講係真係值得嚟一試嘅。咁同埋我朋友知道咗咧，我嚟咗之後咧，即刻就叫我幫佢咧打包呢啲生餃啊。即係如果大家咧唔想餓食，想翻去自己煮嘅話咧，都可以去買啲生餃翻去咧，就自己煮嚟食嘅。大家記住係太子站 D 出口，過咗馬路右手邊行前少少就係噶啦。咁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分享啦，得閒咧就過嚟試下啦。咁我哋遲啲再分享其他多嘅好玩好吃好去處啦。我哋下次分享再見，拜拜。